首先就係我哋要知道我哋點解要喺呢一度，我哋嘅 why 好重要咯。咁我一直以嚟咧都係要都好努力，都係要成為我屋企人嘅鼓舞，尤其是我嘅父母。我係好想佢哋睇到我成功嘅人。咁成功係咩定義咧？就係我喺我嘅美髮店，我就算幾成功都好，係有一個限度啊。因為我哋冇幫到其他人，所以咧我就覺得喺 BE 咧，我哋除咗自己可以成功咧，我哋只需要幫助我哋嘅組員成功。咁呢一個都得到自己嘅滿足感。一開始我嘅父親咧，其實同我講：你唔好咁認真啦，因為你有自己嘅生活，你要同你嘅細佬一齊喺度打天下。咁我自己心中都知道啦，我哋做生意做到有好多嘅爭吵conflict，咁好唔開心啊嘛。咁父母都知道我哋好唔開心啊嘛，咁佢哋都唔會開心到去邊度啊。咁呢個事情係唔可以解決嘅，所以我就一直揾一個代替手邊嘅 business， 我又唔可以再打工咗。我唯一一個會選擇嘅就係翻去 BE 打，所以 BE 就係有俾我睇到一個希望，所以我就會好認真去做咯。我冇諗住試下㗎，我係好認真學習。就算我冇下線，一開始嘅時候我係冇組織，但係我都冇 miss 過任何一個meeting。同福緊上到咧可以都有講過啦嘛，你要上到你可以成為講師為止。就因為我哋接觸好多成功嘅人啊嘛，每一次就算我哋好低落嘅時候，我哋更加要翻嚟。呢個係好似我哋嘅屋企咁，所以你會聽到好多，好似 RCC Anthony 其實都不定咁鼓勵我。咁我曾經低落嘅時候聽咗佢講之後，我翻去就好開心咯。我覺得我哋唔係一個人，我哋從來都唔係一個人喺 BE 嘅，除咗你上司，仲有好多同事好關心，佢都好同事希望我哋成功喎，所以我感受到嗰個感動，而且喺呢度我哋真係翻咗幾多先，真係好多人都會翻嚟同你講多謝。跟住 BE 呢度咧，因為我哋喺馬來西亞係有3大種族，但係每一個種族我哋都係好 close，我哋好似一家人咁，我哋冇分裂過，所以我好中意咁樣嘅文化，同埋我哋可以一直不斷成長，因為我係唔中意停留嘅人，我係去到一個時間，我發現咗我停留咗3年啦，都係咁樣啊，我真係唔得。我覺得人之係一世㗎嘛，我哋嚟到呢個世界係一世，所以我哋係需要將佢活得精彩，每次都係有進步嘅，每日進步一啲都好啊。呢個美麗係從內而外嘅靚嚟嘅。因為美麗其實外表咧，我哋係暫時㗎嘛，但係接落嚟我哋要點樣持續去靚咧？就係我哋要增長我哋嘅智慧，好似我哋嘅 founder 啦，我哋嘅 Madam Paul Hui Chin，無論佢咩年紀都好，佢依然係好靚好靚。呢一個就係氣質啊，係啦，內外美麗，所以唔怪得知你係美